大福喎、今日我買咗隻 Only One 嘅藍寶石含包待放。呢一隻我覺得係屬於我㗎，因為個 design 簡直係我嘅 story， 含包待放係放我同我老公嘅 love story， 因為我同我老公係純潔嘅、純情嘅。周大福俾我嘅感覺係有福氣，大大嘅祝福，周圍嘅人大大嘅祝福給孫太。咁所以呢，當喵喵同我講呢一隻藍寶石係鑽石係138隻鑽石鑲嵌而成嘅藍寶係皇家藍嘅高級嘅寶石，我一見到就一見鍾情啦！我覺得呢個係我嘅命中注定，係屬於我同我老公嘅 Only One 嘅 story， 所以我決定擁有佢。我擁有咗佢之後，我就愛上咗周大福呢個品牌啦。